距離上一次應該係前日啦。嚟到呢度自在城2期嘅底箱兜咗一圈開電雞。咁咧呢間剪髮鋪咧新開嘅，後面仲有一間呢個花店係啦。依家咧就係同大家咧入到去2期，有一批現樓單位係啦。咁咧就係低樓層高樓層都有嘅。我哋直接咧就去到我哋嘅現樓現場咧，同大家去睇翻我哋嗰個單位嘅實情係啦。邊套單位就睇邊一套，睇下大家中唔中意。價錢咧就響呢個8800到10300蚊呢一個價錢幅度嘅係啦。好，咁我哋依家入去幫忙看一下。好的，謝謝。係啦，因為已經係打好招呼啦。呢邊嘅安保咧係 OK 嘅，係啦。因為咧Vincent 咧已經係提前同佢哋係溝通咗，所以咧就唔會影響到我進入嘅。咁咧園林嘅話咧都係市正，好靚仔，乾乾淨淨。見到喺地面咧有交錢就有管理，係嘛，金地物業。同埋咧呢邊咧仲有呢一個速馬生鮮，係嘛，見到咧嚟到呢邊呢啲咧又係新型嘅一種便民嘅方式啦。咁咧就係呢一個咧肯定係物業咧同埋呢個物業咧同埋呢一個提供呢一個自助生鮮呢啲飲料呢啲咁樣，係嘛，係呢啲咧就係俾到呢啲便民嘅一個措施嚟㗎叫做速馬先生，係啦。所以咧呢一類咧又係社區入邊嘅一啲進步嘅地方，係啦。咁咧每一個社區如果大家做呢啲生意嘅話咧都可以，係啦。仿照呢一樣，將你嘅呢一個植入去每一個樓盤，係啦。好，我哋依家上去睇。咁陳生 Vincent 咧喺行緊去我哋嘅單位之前咧我先同大家報一報咧呢一批特價單位，我都係直接展示響我哋嘅屏幕上面嘅。呢一批特價單位咧有9棟嘅、7棟嘅、2棟嘅，係啦。9棟都係中樓層為主，係啦。然之後咧仲有我哋嘅36棟35、34、33，係啦。33咧就會比較多啲嘅，係啊，低樓層、中樓層、高樓層都有，頂樓仲有咁然之後30號樓、28、27、26號樓，係啦。咁咧依家嘅話咧7號樓咧嗰套3205咧就唔推薦啦，就唔去拍噶啦，因為已經有人暫定咗，係啦，鎖咗房。咁然之後咧一棟嘅403咧都係有人鎖咗房嘅，係啦。咁我哋依家咧直接咧就上到去，先去我哋嘅28號樓嘅203先，因為咧Vincent 咧就會根據翻我行嘅繞住呢個小區行一圈咧，先拍咗遇到嘅單位先，係啦。好，我哋依家即刻上去睇單位。OK， 咁我哋咧已經係上到咗我哋嘅8棟嘅一單元，頭先行錯咗。咁咧一單元咧一樣嘅兩梯，呢邊2戶，呢邊1戶，呢邊2戶，兩梯4戶，係啦。咁咧我哋呢一個咧就響呢一邊，係啦，2樓嘅2035戶，係啦。呢一個單位咧就係28棟嘅一單元嘅203，係啦，203單位。咁入到嚟嘅話咧，都係呢啲。呢間房係搭板送嘅，搭板送嘅呢間房。咁咧呢邊咧就係廚房啦。廚房咧到時候自己再做翻嗰個呢一個櫃呢啲咁樣就得噶啦，就好美觀噶啦。成個廳樹廳。景觀咧就望翻園林景噶啦，係啦，望翻園林景，基本一眼睇晒啦。呢度咧就主人呢個房間，係啦，房間入邊咧 OK 啊，呢個暗，係啦，
廁所、套房，係啦。嗱，園林景觀就係咁嘅，露台出邊嘅景嘅就係咁啦，一模一樣嘅。咁呢套咧就係28棟嘅一單元203呢套單位，係啦，執筍嘢。依家咧就響呢一個35棟嘅5樓501呢個單位，係啦，501。咁咧呢一個單位咧，嗱有送房間嘅，嗱可以見到而家新產品，大家見唔到踏板嘅房間，就係呢一個踏板嘅，就係呢個房啦，係啦，大家可以參詳一下。嗱現場咧就亂少少嘅，嗱到時候咧就自己裝翻啲櫃啊呢啲咁樣，係啦。現樓啊，依家睇邊間就邊間噶啦，有嘅。亂就比較亂啲嘅，因為吹風啊各方面，依家冇維護。嗱就望翻園林嘅，係啦，5樓呢一個單位。大家睇下啲房間啊，呢啲咁樣，房咧就乾淨嘅，因為露台咧成日翻風落雨。廁所到時候要裝翻啲浴具啦，自己。反正就送一間房俾你，係啦，105平方，係啦，望翻園林景觀。咁呢一套咧就係35棟嘅501單位，咁我哋繼續去下一間。咁依家咧就已經係嚟到咗27棟嘅202呢套單位，係啦。咁咧佢就係87平方嘅。呢套單位咧就未完全裝修好。呢度咧係踏板嗰間房嘅。呢度咧，你見到隔離未啊？人哋咧就做咗個2樓嘅，佢做咗個出去平台啊，見到未啊？佢喺呢度做咗個樓梯，開咗個門，咁咧你都可以咁樣嘅，係啦，出到嚟呢個平台呢邊去種花啊、種菜啊咁樣，係啦，晾下衣服咁樣都得嘅，各人情況。呢啲咧就自己置辦一下，係啦。呢度咧就露台。係啦，你睇下要唔要整出去平台咯？係啦，要唔要好似隔離嗰度喺度開個門咁樣，有個樓梯咁樣行出去？呢個算特色單位嚟噶啦。呢個算特色單位。呢度有間房，係啦，套房嚟嘅，就未鋪呢個木紋磚啊，係啦，未鋪木地板啊。呢個洗手間嘅，係嘛？呢啲浴具都未整，係啊。反正平台就好大嘅，呢個平台好大嘅，你睇下要唔要用得到？就好好似人哋咁樣喺隔離咁開個門咧，出到嚟嘅，係啦。呢個就係特色單位，佢2樓嘅，有平台，係啦。咁呢套單位係87平方，27棟202呢套單位，係啦，帶埋精裝，到時候整好埋俾你噶啦，唔需要擔心呢個問題，係啦。好，咁我哋上3樓，係啦，3樓仲有一套，3樓咧就係呢一間嘅303。咁隔離嘅都擺過嚟啦，係嘛？咁咧就要入去呢度睇睇，係啦。303我先開個門先，係啦。OK，咁咧開門之後咧，可以見到咧
呢個係橫廳設計嘅，係啦。之前咧 Vincent 咧租房響自在城都係住呢一個戶型，好靚仔嘅呢個戶型。嗱，個橫廳好大，呢度廚房，嗱房間，嗱望園林嘅。咁呢度咧就望到平台咯。嗱，頭先我哋呢間啊嘛，睇呢間202啊嘛，咁咧你望落去咧就係呢個大平台啦，係啦。嗱呢邊咧就呢個房，主人房啊，套廁嚟嘅，反正到時候咧就會裝修好俾你嘅，到時交俾你會裝修好，係啦。咁呢一套咧就係呢個27棟嘅303呢個單位，係啦。OK， 呢一套咧就係34棟嘅1601呢套單位，係啦。咁咧入到嚟嘅話咧，嗱呢啲房間咧已經做好啦，好乾淨。咁咧廳嘅話咧，後期要打掃，係啦，交俾你一定會打掃一下呢一個衛生嘅。嗱可以見到廚房。咁咧呢邊咧露台咧，最主要睇睇啲景觀有乜差別啊！一出到嚟嘅話就望到園林，望到我哋園林中族園林景觀，係啦，園林景觀。再睇啦我哋嘅房間，嗱每間房咧都木地板交付嘅，原木色，係啦。廁所，嗱高啲樓層咧，依家中樓層啊光線咧通風咧又充足好多嘅，係啦。OK， 咁呢套咧，呢一套咧就係呢一個34棟嘅1601單位。咁依家我哋再上去呢個32同埋33樓，係啦，仲有啊兩個單位。咁咧呢個3205單位係啦，34棟嘅。咁咧一入門嘅話咧，就有一個可以俾你入門嘅。咁咧佢就係一個南北對流嘅。嗱入門咧就係呢一打間房啦，啊第二間房啦，就入門已經有2間房俾到你。嗱咁闊，嗱可以做到南北對流雙陽台，係啦。喺自在城，你哋之前一定係好少見到呢個戶型噶啦，好闊好闊落嘅呢個露台，出到嚟咧就望到成個園林啦，同埋一個樓啦，遠處嘅風景啦，係啦。嗱呢個單位，咁呢邊咧，嗱呢邊就開揚啦，呢邊咧就望出去冇遮擋。嗱，好開揚呢度，好斜風啊！而家好涼爽啊，企喺度睇下我頭髮，啲風吹，睇下件衫呢個標籤，啲風吹舒服啊！呢個嘢，嗱望翻我哋嘅一個廚房，係啦，然後房間。5房啊，你話誇唔誇張啊？呢個單位5房俾到你喎，夠晒舒服。前面2個做個辦公嘅，做個嗰啲工作室、茶室都得嘅，係啦，閂埋門。咁呢一套單位咧就係34棟嘅32樓，係啦，次頂樓，我哋嘅鳳凰樓層啊。咁咧上面咧33樓咧仲有一套嘅，咁我哋依家咧上到去33樓睇埋呢套單位先，係啦。嗱呢一套咧就係34棟嘅3305呢套單位5房嘅，嗱如詩如畫呢一個畫面。一望出去，你一入門咧，我哋人眼咧望上去係好靚嘅，
係啦，可以望到嗰條山脈啊，哇！見面呢條山脈藍天白雲，好舒服。然後咧，嗱呢邊咧就望翻園林啦，係啦，呢間房呢個搭板送嘅，呢間房係啦，嗱廳咧較晒大啦，南北對流雙露台一樣嘅格局一樣嘅，廚房係啊呢邊廚房，嗱出去睇睇個景觀一樣嘅，嗱呢間係頂樓，會有少少熱，係啦，即係會比樓下會熱1度2度咁樣啦，即係嗰個溫度啊，係啦，即係樓頂咧始終係漏水咧就唔會有漏水啦，可以睇到天花都冇漏水跡象，現樓咁耐啦。嗱你睇下嗱，依家呢度最高峰啊，呢個單價賣到啊18000、17000啊，係嘛？你睇下依家咁靚，嗱望翻個園林嗰邊咧係3期，係啦。所以咧呢間房咧，如果有需要房多嘅話咧，可以睇翻下呢個戶型啊，係啦。呢個連接露台嘅主人房就夠晒大啦。呢邊5房啦。OK， 咁基本咧就呢一個34棟嘅3305呢套單位，咁咧感興趣朋友仔咧可以留言添加我上方嘅 WeChat， 然之後咧我可以計下呢套單位嘅實情嘅底價俾到大家呢個價單，咁咧大家可以問到我領取呢一個資料同埋呢一個價單嘅，係啦。好，咁我哋咧繼續去其他棟睇埋其他嘅單位，係啦。嗱，依家咧已經嚟到呢個33棟嘅32樓，係啦。睇我哋呢一個3205單位，係啦，係一個140平方嘅3205，3205單位。入門咧有一個走道嘅，咁咧依個未裝修，咁咧唔緊要嘅。總之咧你要嗰時候咧裝修好俾你嘅，係啦，按照最新嘅裝修標準。咁咧就南北對流雙露台，呢邊咧係廚房嚟嘅。嗱，景觀咧，呢邊又開揚啲啦。呢邊咧望出去咧開揚嘅，嗰個山邊一開揚。然後咧呢邊呢個咩新風系統嘅嗰個，呢度望園林啦，係啦，望園林為主。廁所房間、主人房係啦，套廁呢間房，呢個景觀開揚嘅，係啦。咁咧呢一套咧就係33座嘅32樓05單位，係啦。如果中意嘅話咧，可以買攞呢個價錢同埋資料。咁咧攞咗之後咧，呢套咧未裝修嘅話，佢會裝修好之後交俾你嘅。現樓係啦，最緊要依家價錢夠抵啊，係啦。咁我哋再落下面睇其他單位，係啦。自在城啲空調真係舒服啊！你每次一入嚟好涼爽啊，啲空調。21樓係啦，01係啦，2101單位係啦。咁咧隔離咧已經係有入住噶啦。咁咧我哋依家開門咧入去先。呢一個2101稍等一陣啊。電量低，更換電池。OK， 咁開咗門啦。呢一個單位嘅話咧，就係咁嘅情況嘅，搭板嘅房間。呢度咧就係廚房，呢度係廳、飯廳、客廳，廳
睇下個景觀。啊，好扯風，開門。嗱，望到成個中族園林，係啦，景觀係咁樣嘅。咁咧入到嚟咧，睇下房間。呢度第一間房，係啦，廁所。呢邊咧就係第三間房，呢度係主人房套廁，係啦。總之咧，到時候咧，你買呢個單位咧，一定會係清潔好裝修好俾你嘅，唔需要擔心。係啦，俾啲時間開發商，依家清貨，係啦。呢一批特價嘅話咧，清貨係好抵嘅，執筍嘢。睇下大家中意邊一套單位，係啦。總之咧，大家咧就係通過呢個圖係嘛，我嗰個特價表，然之後咧去揀單位，係啦。咁依家咧我哋再落到11樓，仲有一間嘅，係啦。OK， 咁咧已經到咗11樓噶啦。呢一個單位咧就係1103 33棟嘅1103單位，係啦。咁咧呢一間房咧就係搭板嗰間房嘅，點解有啲暗咁樣嘅係啦。然之後咧，依家咧就係冇開燈嘅情況下睇㗎嚇。呢度廚房。咁咧呢度咧呢個係搭板嗰間房嘅，搭板嗰間房。咁咧出到嚟呢度就露台啦。露台咧望出去咧就係呢一個呢邊學校，係啦，固定㗎啦，呢個景觀都開揚嘅11樓，係啦，呢個景觀固定㗎啦。然後咧睇下我哋嘅房間，呢間咧係套房主人房，係啦，較細大。然之後咧呢度咧做咗個公共嘅廁所，係啦，公共廁所加埋呢間房，係啦。OK， 咁呢一個咧就係87平方嘅呢套單位，係呢一個33棟嘅11樓03單位。咁咧我哋再落到3樓同埋2樓睇埋呢一棟最後兩間單位，係啦，間咧係3樓嘅，係啦，305單位。係啦，呢個305單位，咁咧格局都一樣嘅。呢邊一間房，呢邊咧又係呢個搭板嘅呢間房。咁一廳咧就係南北對流嘅，係啦。呢邊咧都有一個廚房嘅，係啦。然之後咧呢度露台咧望出去咧就係園林景觀啦。呢啲就係好靜咯，低樓層就勝在於靜。係啦，然之後廳，到時候咧會將呢間房打掃乾淨交付噶啦。2樓係啦，望成個園林景觀，呢個就好安靜。房間係啦，呢間房。廁所。然後咧呢度係啦，一共5間房呢個主人房、主人套房，係啦。咁呢個單位咧就係305單位，係啦，305好真實噶呢個單位，現場即拍俾大家噶，點個讚係嘛，點個心。呢間房咧真係唔知點講有啲邋遢，係啦。呢個係隔離屋嘅，調過嚟呢度嘅。好，咁咧，因為呢個門咧佢冇閂，冇鎖，所以咧人哋就可以入到嚟。OK， 好，咁咧我哋再落2樓睇睇，都係呢一個05單位嘅。依家咧就到咗2樓嘅，係啦，33棟205係啦，33棟205單位，
呢度咧就乾淨啦，係啦，一入門咧就2間房，然之後咧呢邊咧就南北對流，南北通透，好通風，係啦。2樓啊，冇睇過2樓啊，都舒服噶。嗱，近景咯，望園林咯，係啦，依家落緊雨。2樓啊，都採光好啊，呢個嗱，園林，成個中族園林，點啊？呢個單位啊，睇睇先，係啦。呢間房鎖咗嘅，我哋要一陣再睇。喺陽台度，嗱，呢個主人房係啦，呢個咧就第4間房，一共5間房啊嘛，係啦。嗱，我哋喺露台嗰度過去望下呢個房間，係啦。嗱，5房一共，因為佢鎖咗 ，OK， 拉個窗拆咗，唔怪之得啦 ，OK， 好，咁咧呢個咧就係呢個單位咧就係33棟嘅205單位，好，我哋繼續去其他棟數剩低嘅拍埋俾大家。嗱，依家咧係呢個30棟嘅3樓，我哋準備拍呢個304單位。呢一個30棟咧最靠近我哋嘅小區大門嘅。嗱，呢度入門嘅話咧就係一條走廊，係啦。呢度咧係2梯4伙嘅，係啦。嗱，呢個房咧係搭板嘅，係啦。可以見到一入戶門咧就係一個橫呢個橫廳，係啦。廚房。房間橫廳，咁咧呢個咧就係望翻園林景噶啦，大門喺度，大門呢度，係啦。咁我哋嘅示範30棟嘅示範單位都係喺呢一座嘅，呢個係主人房，係啦。咁咧2樓仲有一間嘅。咁呢個咧就係30棟嘅304單位，係啦。好，咁我哋再睇睇2樓呢套單位，同埋呢度一單元係啦，呢度一單元30棟嘅一單元，咁咧2單元咧又係3樓04單位，一陣咧都會帶大家睇埋2單元嗰個單位嘅。呢度咧就係30棟嘅2單元3樓304，就係我哋嘅示範單位啦。咁示範單位咧都開放賣啦，依家咁咧到時咧如果想要埋啲家私家電咧，仲要可以加錢打包賣嘅。今次咧呢個就靚仔啦，就唔同我哋依家實地現場咁樣啦。咁樣咧就有翻啲家庭嘅氛圍，係嘛？咁咧有翻啲家庭嘅氛圍啦，入到嚟雙門雪櫃呢個 U 型嘅。直接轉身啦，就唔需要話太咩啦，行嚟行去，基本咧你一個轉身咧呢個廚房咧可以搞掂噶啦。咁出到嚟喺度食飯。咁之前咧陳生租嘅時候，租自在城住嘅時候咧，當時咧都係住呢個戶型嘅，係啦。咁咧呢度第一間房啦，係啦，門口仲有一間搭板嘅房間嘛，做茶室嗰度。嚟到咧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第3間房啦。係啦，第3間房，咁咧，然後呢邊主人房，係啦，主人房，好，咁咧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全部單位嘅一個展示，因為有部分單位咧因為密碼問題未展示得到，咁咧或者係呢個單位已經係賣咗啦，咁咧所以咧就其他單位咧就冇展示，咁大家可以參考下。如果中意邊一套單位嘅話咧，就可以上方有陳生 Vincent 嘅呢個 WeChat， 可以加到我 WeChat 啦，問我攞呢個價單，中意邊套單位就計邊套俾大家同埋咧我會 send 埋詳細嘅資料俾你，咁咧都會睇下你嘅需求咧，幫你去匹配下，仲有冇周邊
同自在城係競品樓盤嘅啱你嘅樓盤係啦，幫你去做一個方案考量一下。好，咁咧感謝大家嘅觀看，咁咧今次咧就係將呢一批自在城現樓嘅僅有嘅20套左右嘅呢個單位咧展示俾大家，係啦，咁咧自在城咧都係惠州呢幾個月嚟講咧銷量 top 3嘅一個樓盤嚟嘅，所以咧點解 Vincent 會建議推薦大家咧係啦，咁咧因為呢個樓盤嘅質素 OK， 同埋咧過得到關，咁咧依家又係現樓準現樓係嘛，咁咧準備交樓噶啦，咁新嘅一期，咁咧都加推咗57棟嘅，咁咧 Vincent 咧下一條片咧都會帶大家去睇睇呢個57棟加推咗唔同嘅樓層咧，佢大概望出去唔同嘅戶型嘅景觀係如何，咁到時候會揀翻啲低、中、高唔同嘅樓層，我直接上到去工地現場咧影俾大家睇。好啦，咁咧本次一個總結到呢度啦，咁咧佢嘅價錢咧就係8800到10300蚊咁嘅價錢嘅。好，咁咧歡迎大家喺上方呢個 WeChat 嗰度聯絡我。OK，拜拜。